做咩撞下底揾人啊？我揾我隻貓啫嘛。Upper 酒店咧，平時就唔係我哋杯茶嚟嘅，但係呢一間 Upper Hotel Naha 咧，喺國際通行過嚟只需要5分鐘到，係非常之受歡迎。今次我哋為大家開箱呢間 Upper Hotel，真係為咗大家㗎咋。佢哋嘅賣點咧，因為係 for businessman 喺度出差人，所以咧佢 check in 話2分鐘搞掂，但係咧。因為又要拎呢啲出嚟，拎嗰啲出嚟，然之後收翻啲 receipt 啦，所以咧其實搞得多過2分鐘對我哋嚟講，同埋方便唔方便嘅人見，因為我哋人多成抽紙出嚟啊！哇，睇到佢真係，哇冚晒啊，擺到冚晒啊啲床。人類咧始終都係要挑戰極限嘅。今次咧我哋就挑戰咧，我坐喺度做一個 room tour 㗎。大家有冇覺得呢一間酒店房唔係浮誇型嘅 Upper Hotel 嘅酒店房呢？係啦，佢個大堂亦都唔浮誇嘅。我其實去過大阪有一間 Upper Hotel 住過，佢真係浮爆，因為成個大堂係金撐撐，然後搭 lift 都係金撐撐，好似咧去咗男性會出現嘅夜總會，即係咧嗰啲 host club 咁勁似㗎。然之後咧有 chandelier 嗰啲好勁大個嗰啲，但係咧呢間咧係一間老少咸宜嘅家庭酒店啦，即係咁講咧係俾人出差啦，同埋可能家庭啊貪方便喺度住嘅一間酒店。所以咧就冇嗰啲哇哇哇嗰啲金色啦。呢一間嘅裝修係比較親民，就唔會嚇親小朋友嘅。嗱，首先我想同大家講咧 ，Upper Hotel 呢一間房咧，佢真係可以咁樣塞到滿㗎。我哋咧3個人有2件大行李，再加一個袋都係大嘅。咁佢好貼心，佢升高咗張床，啲篋係可以懟晒落去嘅。咁大家咧就好似見到呢度好 clean 咁，但係大家要想像一下，當你要攞個篋裏邊嘅嘢嗰陣時，你係要拉出嚟揾個位開蓋。咁首先啦，後邊就係個大門，入到嚟咧即刻係浴室，然後就係呢間房啦。咁啊，坦白講個電視都算大嘅，始終啦 Upper Hotel 佢係 tailored for 日本人出差，所以一定會有一張台俾大家做嘢，咁所以咧有一張台可以擺電腦嗰啲嘅，咁然就有張少少畫蛇添足嘅台仔喺度，跟住就係浴室，就係一個舊式好標準嘅防地震嘅標準一體式小型浴室加廁所。點講呢？好光猛嘅，就真係好啱出差嘅。咁如果你喺嗱壩揾唔到第啲酒店咧，唔介意住好似出差咁嘅房咧，其實我都覺得幾 OK 嘅。2個人會好啲咧，因為呢間房如果3個人咧，真係行晒啲床喺度咧，就冇乜訂可以即係睇電視咯。嗱，睇電視咧，建議大家真係沖晒涼咧，走到去嗰個床 pan 嗰度睇咧先至 OK。如果唔係就好似 Mia 咁樣，而家要咁樣睇啦。嗱，位就有限，但係咧總算點講呢個 location 方便咯。嗱，始終呢度嗱壩市中心啦，側邊好多食肆嘅，咁所以咧我哋晚餐咧就對呢間酒店嘅晚餐冇乜興趣啦。聽朝我哋喺 Upper Hotel 食埋個早餐，再同大家講。爭啲唔記得講，呢一間 Upper Hotel 咧有得浸浴，係大浴場，唔係溫泉啦，係大浴場，但係起碼有得浸先啦，試下。但係點解係大浴場咧？佢有冇分男女㗎？我唔敢入啊！有啊！我俾嚇一嚇，因為咧有時咧有一啲酒店咧會係男女唔同時間嚟用浴場，佢咁樣將嗰個 U 調轉，我覺得好驚啦。因為你知啦 ，front desk 嗰度係自己 check in 㗎嘛，自己 check in 咧係冇人解釋俾你聽嘅。佢調轉咗掛咋？我係唔知點解佢要調轉掛。咁好惡咯，我會覺得好驚咯。但係原來入到嚟咧，佢都有分男同女嘅。但係因為我哋冇接受過任何説明，所以喺度自己好似碰下。不過算啦，佢係間 business hotel 嚟㗎嘛，入去浸下先。哇，冇人㗎喂，女人冇人啊，好猛啊！有人話個夾好油好猛，搞到佢。你見到我食咗咁多嘢就知。Upper Hotel 早餐咧係值得食嘅，我哋覺得係值得加錢喺個 plan 度食，因為你嚟到呢度咧買飛，你早一日買咧又會平啲嘅，當日咧又會貴啲咁啦。
點講呢？佢炸嘢要脆嘅皮係 keep 住脆，要熱嘅嘢係 keep 住熱。因為我哋食過太多，包括二世古嘅一啲好貴嘅酒店都係咧，要熱嘅嘢唔熱。但係呢度唔係啦，佢真係好為出差公幹嘅男人着想。最正係其實真係啲咖喱，我哋初初覺得咦，朝頭早食咖喱做乜鬼？然後發覺咧，佢嗰幾個咖喱咧係真係 authentic 嘅咖喱。你喺日本咧出街俾錢啲印度餐廳咧食嘅就係呢啲 quality， 佢冇揸流灘。然後啲 naan bread 咧係唔係擺咗10年嗰啲，佢擺幾塊喺度㗎咋，即係咧你攞完咧佢裏邊可能因應你就係冇，佢先至係整，所以咧係脆係熱。我覺得喺間咁樣嘅 business hotel 做到個咁樣嘅熱早餐，而且係每一樣嘢係脆，仲有呢度嘅 cabbage 佢係好新鮮，可能喺 within 個鐘裏邊先至切，唔係切咗擺好耐嗰啲啊，有水分，有係脆嘅。佢每一樣嘢係你數佢好似唔係好多，但係樣樣嘢係啱日本人食，然後要新鮮就新鮮。你知唔知喺早餐咧要熱嘅嘢 keep 住俾你一熱上咧，尤其是buffet係好難㗎。喺呢個咁嘅情況，我覺得個 business hotel 可以做到咁嘅早餐係超班。嗱，呢度附近咧，咁當然好多酒店，亦都好多 business hotel 嘅。我哋旁邊有 OMO5，亦都有 Aquachita， 都係喺同一條街好近。都有咧過2條街一個角落頭有間咖啡仔，嗱嗰間最平㗎啦。朝頭早最平，一塊 toast 再加一隻烚蛋，再加一杯咖啡550yen。咁如果咧你去 OMO5咧，佢一 set 嘢一個可以整得好好嘅 toast， 裏邊可能有蛋啊或者係有啲 cheese 嘅，再加一個嘢飲咧千頭1200-1300度啦。咁跟住咧 Aquachita 2000幾 yen， 但係佢有即時整嘅 pasta，which 我超中意。我 so far 咧喺嗱伯嘅 City Hotel 咧，我最中意食 Aquachita 嘅早餐，因為佢係意大利早餐。哇！佢嗰個 pasta 我真係諗起流口水。跟住咧，呢度1500係食咖喱唔差，我係覺得咁樣比較起嚟呢一區咧 Upper Hotel 嘅呢個早餐有特色啦，係 authentic Indian curry， 仲有係真係好好味嘅 naan bread 啦，跟住有好多其他 comfort food 啦，有好多嘢飲啦，呢個價錢唔錯，真係咧個社長好幫啲公幹嘅人去諗佢要啲乜嚟提供個早餐，因為我覺得係個 fulfillment， 你知道早餐食得開心，可能嗰一日會順利啲啦，會覺得。對於 Upper Hotel 呢個酒店集團咧，日本人咧有一個説法就係其實佢性價比好高，但係你就要忍受咧成日見到社長嘅嘜頭同埋佢嘅裝修比較浮誇嘅。呢個講法咧，我哋絕對同意㗎。其實我哋本身咧係真係好少住 Upper Hotel 㗎。呢個並唔係因為佢嘅政治立場，而係因為咧佢嘅裝修比較浮誇，所以咧我哋有啲卻步。但係設計就歸設計啦。即使咧呢間酒店喺2017年因為個男社長寫咗本書，令到中國大陸封殺咗佢之後，佢都仍然係增加酒店數目，仍然係日本 business hotel 嘅龍頭嚟㗎。好多日本人都好中意住，係因為咧佢嘅位置通常喺每個 city 都好方便，而且性價比好高好平。就因為佢咧嗰個位置好方便啦，所以咧而家外國遊客嚟到都好中意住 Upper Hotel 㗎。我哋嘅所有酒店開箱咧都係由清錢贊助㗎，所以大家記得嚟揾我哋玩啊！而我哋今次咧因為住 Upper 啦，所以咧經費咧係確實少一啲啲嘅，即係可以壓平啲啦。嗱，但係今次咧嘅 Upper Hotel Naha 喺正市中心呢一間咧，我哋就冇俾佢哋個酒店設計嚇親。佢望落去咧，只係一間好普通嘅 business hotel， 可能因為佢大堂好窄，佢嗰啲 chandelier 全部都好細眼，所以咧唔覺得哇好驚嗰啲感覺，所以係好正常嘅。嗱，入咗間房間咧，除咗佢係比較窄之外咧，其實你要嘅嘢佢都有俾到你嘅。嗱，譬如乾淨啦。佢酒店嘅 internet 係快啦、穩定啦、冷氣夠凍啦，呢一樣嘢好重要。然後佢好貼心，將嗰個牀升高，咁你可以咧將啲行李擺落去就騰啲位出嚟。只不過我哋好不幸地，因為要次一 book 親3個人，佢一定會加床，就搞到咧原本有張細台仔，基本上我哋唔需要嘅，
就變咗超級亞訂，所以咧頂手頂腳。坦白講，每一間酒店房最好住2個人或者2大1細，即係唔使加床，咁呢間房就會覺得闊落好多噶啦。仲有房間咧好光猛啦，夜晚都，然後佢係瞓得好舒服，佢張床好舒服，然後仲要佢有好多唔同枕頭嘅高度俾你揀，而且佢係浸咗落去瞓咧係唔會塌落去，所以咧你都會揾到一個適合你頸部嘅高度。我哋覺得呢一樣嘢好，所以琴晚係瞓得好舒服嘅。我真係覺得咧，佢為咗公幹嘅人咧，真係可以諗到係好完善，令到你係有一個好舒服嘅一晚，即係第日繼續可以做嘢嘅一個狀態。佢真係呢一樣嘢好貼心。嗱，呢度咧仲有大浴場咧，俾你去鬆弛下神經啦。男人嗰邊咧，爹哋話個浴池夠熱嘅，有大概40度，但係女人嗰邊咧，我係覺得唔夠熱，我諗可能得38度左右嘅，所以咧其實就唔夠爽。但係我唔知係咪因為而家仲係覺得外邊天氣熱啦，唔敢開到溫度咁高俾你啦。咁有機會冬天咧，佢啲水會開熱啲嘅。返到房咧，通常咧電視嘅 VOD 咧都係要俾錢嘅，但係咧 Appa Hotel 嘅 VOD 係任睇，乜都免費。酒店位置咧真係好方便，行去國際通5分鐘左右，樓下就係71，附近亦都好多唔同嘅食肆俾大家揀，所以咧真係方便嘅。但係要注意咧，酒店後邊咧就係紅燈區啦，所以如果帶住小朋友嘅話咧，就唔好喺後門度出入啦。酒店由頭到尾咧都係貫徹同一個概念，方便快捷 efficient。對於出差公幹嘅人嚟講咧，真係秒秒鐘咧都係錢分秒必爭，所有嘢咧嗰一刻我就有。呢間酒店咧其實都提供到所有公幹嘅人所需嘅嘢，我哋係覺得做得好好添。雖然呢間酒店咧唔係我哋去到日本任何城市咧都會揀嘅酒店嚟嘅，但係咧坦白講，如果到時喺某一啲城市或者喺那霸都好啦，側邊嘅酒店爆晒，剩翻佢嘅話，我哋都會住嘅，因為佢確實唔差。即係咧，起碼咧你唔會住到媽媽聲咯。只不過需要可能咧去到某一啲酒店咧，會特別見到多啲女社長嗰個嘜頭咁解啫。我哋今次呢間咧就唔係好多。那霸呢一間 Appa Hotel 咧穩穩陣陣係住得過㗎，即係好似我哋嘅潛水店清潛咁啦，係絕對會俾到大家滿意嘅服務你㗎。其實咧 Appa Hotel 那霸呢一間咧，佢嗰個裝修咧已經係好 mild 㗎啦。我真係試過有一次出 trip 去大阪住嗰個金撐撐一個 host club feel 咁樣咧，真係有啲驚。撳 lift 嗰陣時覺得哇，好唔聚財。